其實就大家認識啦，就係容永常啦，同埋陸莊啦，都好高興同大家正式宣布，我哋係會開始我哋嘅選舉嘅工程。大家好，我係陳淑莊，就係公民黨嘅創黨黨員，而家係中西區嘅區議員，咁就係民選出嚟嘅。咁今次有機會喺入咗黨嘅好短時間之內呢，就參加我嘅第3個選舉。咁我覺得係好榮幸，亦都有啲緊張嘅。咁但係我都係好有信心，希望可以喺港島區另一個俾一個機會新嘅朋友，例如我同埋 Amy， 大家可以一齊去做翻一啲成績出嚟俾大家睇。而公民黨由成立嘅初期已經話咗俾全部嘅朋友知道，佢哋成立係因為要接棒，係要民主接力。咁所以我哋好希望咧，我哋可以我同 Amy 同埋 Audrey 係可以示範到呢一樣嘢，亦都係證明到公民黨嘅承諾係會兌現嘅。唔該。Civic Party is really giving a chance, a very good chance for the young politicians or newcomers, and do try their very best to nurture them. So I will try to demonstrate this to all the voters. 我係容永常 Amy， 我係離島區區議員。咁我自己本身咧就係執業會計師，亦都喺公認特許會計師公會總會嘅執委。咁我一路咧都係用我嘅專業嘅知識監控一啲大發展商或者係一啲大財團同埋政府嘅帳目嘅。咁最大嘅即係到而家為止，我覺得最大嘅成就咧就喺愉景灣或者大家都會了解到，即係有一個審計報告出咗啦。咁要追翻一啲嘅地價㗎。啲嘅選舉嘅口號，嘅港島區嚟講，係就會係呢個公民拍檔理想選擇，Your civic partners, your perfect choice， 派出最強、最適合、最理想嘅人選嘅。我哋不但希望即係公民黨會做得好，我哋都希望整體民主派，我哋都話即係我哋用直選，希望會超過16席，全體我哋會希望超過21席。我哋好多嘢都係大家嘅諗法理念做事嘅手法都係一樣嘅，即係我哋個個都係好爽手，人係好難力嘅。咁唯一嘅唔同咧，即係我哋的確係有個唔同嘅，就係高矮。咁咧就我可以話個秘密俾你聽啊 ，Amy 咧特別為今次選舉買咗對高踭嘅波鞋。我又開始講公民拍檔理想